呢條裙係夏天着到秋冬都 OK。咁佢呢個領口位置咧，你可以咁樣 off shoulder 都得，因為佢係一個橡筋嘅，咁你都可以 lift 翻上去啦。跟住呢一個位咧，其實你可以綁蝴蝶結嘅。咁但係如果你想有女人味少少，你可以鬆開啲，將佢變成 V collar 咯。咁可以再露多啲鎖骨啊，同埋呢啲頸鏈嘅嘢，咁啊成個好好睇。佢最特別嘅咧就係有呢個腰封嘅 design 感喺度咯。咁佢成個感覺咧係 vintage 出嚟，有啲 bohemian feel 嘅。咁你可以襯翻啲長 boot，又或者再型少少辣啲嘅，襯呢隻 boot 都 OK。後面呢個位都修飾到背肌嘅。同埋佢係白色，但係佢唔係，因為佢有內裏嘅。